心騎士霜，明知萬火映花黃。張榮樓呢度又變到冷冷清清咁啦，都唔怪得嘅。我晒以前所有嘅住客都幾乎搬走晒，唔冷清嘅鬼啦。而家稍為有少少人氣嘅地方呢，就得返7樓。唉，都冇嘢做，不如上去 𥄫 下。係你？喂，嗨，你冇嘢嘛？你做乜睇落咁驚嘅？救我啊！哇，你面色好差喎，發生咩事啊？你都係呢度嘅保安啊嘛？你可唔可以保護我？吓？保護你？呢度係咩地方啊？哦，呢個係之前住客嘅單位嚟嘅，仲有啲家私咁嘅房咧，得翻呢度㗎咋，得唔得？好，但係呢度唔會有人發現啊嘛？應該又唔會啦，差唔多所有住客都搬走晒啦。我應該點稱呼你啊？叫我阿靜啦。阿靜小姐啊？哦，你話要我保護你，其實發生咩事啊？同你講都冇用啊！呢件事唔係你可以解決㗎。但如果我都解決唔到，咁我點保護你啊？你咩都唔使做，陪住我就得啦。吓？陪住你？咁點幫到你啊？你唔好問啦，呢度好熱啊，我要唞陣啊。熱啊？咁我去搵啲嘢幫你降溫啦。你可唔可以攞返把遮畀我？喂，你醒下，點解暈咗嘅？同埋做乜要我攞遮啊？你感覺好返啲未啊？好啲啦，但係仲未夠啊。仲係覺得熱啊？但係我喺你間房咧，我搵唔到啲可以令你涼啲嘅嘢啊。冇所謂。咁點算呢？你個樣咧好蒼白下喎，我仲有啲咩可以幫到你呢？不如我 call 白車送你去醫院啦。冇用嘅，呢啲嘢對我冇幫助。你可唔可以幫我拉埋個窗簾啊？我拉咗啦，但係你唔會覺得好暗咩？唔會。哇，你真係好似好熱喎。
鄭小姐你點解啊？我覺得好返咗少少。唔係啊，鄭小姐你有隻眼係咪跌緊落嚟啊？跌落嚟？你啲眼耳口鼻好似溶緊咁啊！唔好走。鄭小姐你想點啊？你見到我嘅真面目？點解嘅？我有陰陽眼㗎。你有陰陽眼？同嗰個外賣仔一樣？外賣仔？邊個係外賣仔啊？人啊？唔知道你講咩？無論你當我係人定鬼都冇所謂，我只需要你保護我。你講笑咩？鄭小姐你係鬼嚟噶嘛？你使乜我保護啊？我話咗，你咩都唔使做，陪住我就得啦。但係點解啊？我唔明喎。你只要唔走，我就會講俾你聽。你話我只需要陪住你就可以保護到你噶啦？咩邏輯嚟噶？我唔知道可以同你講咩，有啲嘢我唔俾講出口，一講就會犯規。我只可以好籠統咁同你講，只要我喺你身邊，自然就會有人保護你，同時亦都可以保護埋我。我會俾人保護？邊個啊？嗰啲暗中監視你嘅人，你唔好再問啦。所以鄭小姐，你而家係俾人追殺緊啊？定係有啲咩原因要人保護啊？我俾人睇中咗，就咁睇，佢唔會放過我，而且我都冇辦法同佢抗衡。你講嘅佢係邊個啊？仲有邊個啊？梗係邊子啦！哇！你哋都係鬼嚟噶吓，都會俾人追殺噶？點解唔會啊？嗰條友係癲噶，之前佢已經吞晒成個監獄嘅鬼。鄭小姐，你之前喺監獄啊？算啦，唔好理呢啲。總之係我之前俾人困住嘅地方，我好難先喺佢手上面走得出嚟。另一個同我一齊行動嘅，佢已經被鞭子。咁但係點解你會嚟咗昌榮樓嘅？迫於無奈噶，我哋都冇搞事，只係想避開鞭子。哇，聽起嚟好弊喎，所以鞭子佢應該係一隻 S 級嘅惡鬼咯。咁點解佢要殺咗你哋啊？ S 級係咩啊？總之佢係一隻非常之勁嘅惡鬼，佢走嚟呢度之前已經用咗好多靈力，所以依家係虛弱咗，所以佢要吸晒我哋，補翻佢嘅靈力。我見識過佢真正嘅力量，完全可以摧毀成座監獄，所以繼續留喺呢度，我哋最後都只會係俾佢一個一個咁殺死，全部變晒咗佢嘅食糧。食糧？哇，冇諗過鬼都會食鬼喎。咁而家佢喺邊啊？2樓。2樓？咪即係上面嗰層？啊，唔係啊，我只係以前嘅2樓，即係而家嘅8樓。鄭小姐，你唔係仲衰弱過頭先啊？點解嘅？你都感覺到？唔使感覺嘅，因為我見到你另一隻眼都完全跌咗落嚟。冇辦法啦，我失去咗好多靈力，冇辦法喺呢種情況下保持人嘅樣，同埋你又有陰陽眼，我冇可能喺你面前玩火。不過頭先見面嗰陣，點解你可以保持正常人嘅樣嘅？
係因為我之前匿埋嘅地方陰氣好重，對靈力嘅需求好低，所以先比較容易用返人咁嘅樣。我就嚟頂唔住啦，呢度令到我好唔舒服啊！哇，咁點算啊？使唔使帶翻你去7樓啊？唔得啊！辮子食咗嗰隻女鬼之後，已經恢復翻唔少靈力。我啱先就係差啲喺7樓俾佢殺埋啊！吓？咁喺邊度先可以令你感覺好啲啊？呢度係係其中一位住客嘅房嚟嘅，佢將個單位改建咗做咁嘅冷凍室。竟然仲有啲咁嘅地方？冇，我聽你講話要去啲好陰寒嘅地方先可以保存個力氣啊嘛，係咪？咁我就即刻諗到呢度啦。呢度安全嗎？應該安全嘅，冇人會嚟呢度，所以你應該可以暫時喺度休息下先。我出去同你把風。唔得，你係咪想掉低我？我唔係啊，我唔會掉低你噶。但係我同你唔一樣啊，我唔可以留喺度好耐啊，呢度太凍啦。放心，我諗到有人咧可以真正幫到你嘅，我去叫關小姐嚟，佢曾經咧喺辮子手上救過我噶，佢應該有辦法可以保護你噶。真係嘅？你信我啊，我即刻去搵佢，唔會好耐嘅咋。想扮唔喺度啊？走咁快做咩啊？偷聽人講嘢好冇禮貌喎！哼，我唔明你講咩喎？唔好扮啦，你嗰陣殺蟲水味，就算隔幾層樓都聞到啊！哦，差啲唔記得咗，你而家係條門口狗嚟㗎喎，唔怪得知嗅覺咁靈敏啦。你中意講咩就講咩啦，一隻俾人困住又發晒姣嘅豬乸，係要對佢多啲愛心嘅。你講咩啊？你跟住我做咩啊？掛住我啊？定係喺度打緊啲鬼主意啊？真係好笑，我幾時又跟蹤你啊？呢個大廈你屋企啊？我中意去邊就去邊。都啱嘅，呢度都算係你屋企，我反而唔記得咗問你，你喺度住得慣唔慣啊？呢條死八婆真係令人作嘔啊！你討厭我係應該㗎，鬼叫你死喺我手上啊！咁就啱啦，呢個先係你本身個樣，死老太婆！做咩啊？轉死性啊？唔好話俾我知你改邪歸正啊！你笑咩啊？癲咗啊？你覺得呢個鬼地方可以韞得住我啊？唔通唔係咩？我俾你得戚多一陣，但我唔會留喺度好耐嘅咋。你要記住，到時候唔好表現得太驚訝，畢竟你個樣都係鹹好睇啲。死八婆！